Western Travel， 我係 Poland。我係阿謙。咁我哋而家身處呢個宮島，我哋就會進行一個宮島嘅一日遊嘅行程啦。我哋會參拜呢個嚴島神社，喺呢個海上鳥居嘅附近打卡啦。同埋我哋都會喺呢個宮島嘅參道度咧，品嚐各種唔同嘅美食嘅。好，我哋今集即刻開始啊 ！Let's go！完成山陰地區嘅行程，我哋仲未天光就起程，準備出發返去我哋旅程嘅起點廣島。我哋嚟到米子車站，由於米子係冇火車直接去到廣島，我哋先搭 JR 特急白雲返去岡山，再搭新幹線由岡山去廣島，全程大約3個鐘。頭班特急白雲準時6點4個字出發。我哋係用山陰山陽地區鐵道周遊券，雖然可以同時預約特急白雲同埋新幹線指定席，但係由於呢張 JR Pass 只可以預約6次車程，咁樣就用咗2程嘅配額，之後就要去票務中心預約啦。特急白雲準時8點7個字到達岡山，我哋要出咗閘先，再去新幹線閘口入閘，轉乘8點56分去博多嘅新幹線。如果大家好似我哋咁要帶大型行李，記得要預約有行李空間嘅座位。經過45分鐘車程，我哋終於返到嚟廣島啦！終於由呢個米子翻嚟廣島啦，但係我哋即刻就要再繼續搭車啦，因為我哋而家要去呢個日本三景之一嘅宮島，去嚴島神社嘅海上鳥居。去宮島可以乘搭山陽本線，山陽本線係1號月台。由廣島前往宮島需要35分鐘車程。我哋嚟到宮島口站，出閘離開車站，我哋向渡輪碼頭出發。日本人應該放新年假啦，好多人啊今日。由宮島口站步行大約5分鐘，就會嚟到宮島渡輪碼頭。雖然用 JR Pass 可以唔使錢搭渡輪，但係都係要俾100yen登島稅。大家可以喺登船入口嘅右邊揾到自動售票機，喺售票機俾登島稅，然後喺登船入口將證明交俾職員就可以啦。宮島渡輪班次頻密，走咗船都好快有下一班。雖然渡輪入面有座位，但係只有10分鐘嘅航程入面，建議大家企喺渡輪嘅右手邊。除咗欣賞風景之外，當渡輪開始靠近宮島嘅時候，仲可以睇到嚴島神社同埋被稱為日本三景嘅海上鳥居。我哋嚟到宮島啦，咁我哋而家出發開始我哋嘅行程啦。宮島碼頭嘅大堂有好多 souvenir shop。離開碼頭就會遇到宮島嘅吉祥物。宮島係繼奈良之後，日本另一個以梅花鹿馳名嘅地方。呢啲鹿比人類更加早定居喺宮島，係名副其實嘅原住民。哎呀，嗰啲味咧，同我之前去奈良嘅時候，佢鹿嗰啲味一樣嘅。鹿味。但係宮島鹿同奈良鹿唔同，宮島鹿比較溫順。原因係宮島其實係禁止餵鹿嘅。啲鹿冇喺遊客身上得到食物嘅習慣，自然就唔會追住啲遊客。大家都要記得守規則啊！離開碼頭，我哋沿住海岸線行，左轉嚟到表參道商店街。表參道商店街有各式各樣嘅鋪頭，有餐廳，有 souvenir shop。喺廣島同埋宮島，遊客以日本本地人同埋歐美人士為主，真係好少會遇到香港人，或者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
喺表參道商店街，我哋一直留意住有冇特色嘅土產。講到宮島嘅土產美食，最出名嘅有紅葉饅頭同埋廣島蠔。呢度四周圍都有販售生蠔嘅鋪頭。時間嚟到中午，又到咗食晏嘅時候，就等我哋揾一間餐廳坐低好好咁品嚐新鮮嘅廣島蠔。何名様ですか？2名様ですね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Yakigaki no Hayashi 主打廣島蠔定食，真係超級多人排隊，睇人龍就知道有幾受歡迎啦。餐廳用 tablet 落單，有提供英文 menu， 食物好快就上台。好，食晏啦，咁我哋就嚟到呢間 Yakigaki no Hayashi， 呢度係有蠔嘅 set 嘅，咁我哋叫咗2個 set 啦，一個就食3種唔同嘅蠔啦，炸蠔、燒蠔、生蠔，3選嘅蠔套餐呢就係3700 yen， 而 Itsukushima 嘅蠔套餐呢，佢有分2隻嘅，你揀4隻生蠔呢就係3500 yen， 2隻生蠔呢就係2750 yen。大家2個套餐都係有麵豉湯啦、即物啦，咁你可以再加多700 yen 咧，就將個蠔飯變成鰻魚飯嘅。好，我哋唔客氣喎，食飯。今次冇事啦。生蠔盤上面有迷你鳥居裝飾，真係好 Q Q 啊！迷你鳥居呢個嚟嘅，我哋就由最鮮味嘅生蠔開始啦。呢個唔鹹喎，但係呢度個蠔味仲濃喎，啱啱好 balance， 而且蠔味係好突出。然後就係燒蠔，蠔味係同生蠔有得揮喎。第3名係炸蠔，表面有一層炸衣。好鬆脆喎，就係咧，我覺得呢個好食過燒蠔。食過3種唔同嘅蠔，跟住落嚟試下套餐嘅飯。我今日就先食嘅呢個蠔飯先。哇！佢做到都係粒粒米都有蠔味喎。咁我呢個就係加咗700 yen 轉嘅一個鰻魚飯啦，都幾香嘅，但係個月子稍為有少少整耐咗，有少少乾。呢度嘅生蠔真係好好食，推介大家嚟試下。宮島其中一個特色就係用飯盒嚟許願。我哋嚟到表參道好出名嘅雀子之家，諗住買翻幾個飯盒做手信。飯盒有唔同嘅 size， 仲可以俾錢即場手寫願望。買咗2個飯盒，今年開運。宮島另一種必食嘅食物就係紅葉饅頭。我哋喺紅葉堂本店買咗700 yen 2個炸紅葉饅頭，大家記得要企埋一邊，唔好一路行一路食啊！口感都唔錯，煙韌韌嘅入邊。離開表參道商店街，會見到一個石鳥居。穿過石鳥居，再繼續向前行，就會見到嚴島神社嘅海上鳥居。嚴島神社嘅海上鳥居被稱為日本3景之一。大鳥居起喺近岸，就好似浮喺水面咁，係日本最出名嘅打卡位之一。喺潮退嘅時候，仲可以行落去鳥居隔離。跟住落嚟就係要參拜嚴島神社，但係真係太多人排隊啦，我哋決定去咗隔離嘅另一個景點先，翻嚟再睇下人流有冇減少。喺嚴島神社隔離有一條樓梯，行上樓梯會嚟到另一個古蹟景點。千疊閣喺1587年由豐臣秀吉下令興建，後來豐臣秀吉離世，千疊閣就一直冇完工。千疊閣營業時間由朝早8點半去到下晝4點半，成人門票100 yen， 行入建築之前要除鞋。千疊閣被定為國家重要文化財，係宮島最大嘅木造建築，因為可以容納857張榻榻米，所以有千疊閣嘅稱號。雖然天花板未起好，但係就掛咗大量嘅版畫同埋書法作品。仲有一個由青銅造成嘅時鐘。雖然呢度唔係國寶，不過你都仲會聞到陣陣國寶嘅木香味。由於起喺山上面，風景都相當唔錯。無論你對日本戰國時代歷史有濃厚興趣，定係只係想打下卡，千疊閣都係一個唔錯嘅景點。大家嚟宮島旅行，不妨參觀下千疊閣啊！參觀完千疊閣，係時候要翻去嚴島神社。嚴島神社依然有好多人排隊入場，都唔係排咗好耐啫喎，排咗幾分鐘已經可以去到個售票處嗰度。成人門票300 yen，
鹽島神社。鹽島神社開放時間由朝早6點半到下晝6點。鹽島神社除咗被定為日本國寶，仲同後面嘅離山一齊登錄世界遺產。鹽島神社有1400年歷史，行過國寶客神社忽殿同本殿。客神社建於鎌倉時代，連接住桃山時代嘅東迴廊。鹽島神社呢度呢啲迴廊嘅真係好靚，而且有水開始潮漲啦，而家成個神社個感覺咧就好似浮咗喺水面咁樣。鹽島神社嘅迴廊真係好好嘅打卡位。行出東迴廊就會嚟到平舞台。喺平舞台中間有一個向海延伸嘅位置，好多人會喺呢度同海上鳥居打卡。我哋當然唔會執輸啦。喺平舞台另一面係鹽島神社嘅國寶本殿。鹽島神社本殿係室町時代建築，有450年歷史。難得嚟到鹽島神社，多人要去手語所排隊買作為參拜證明嘅御朱印啦。如果話京都清水寺係日本旅行必去嘅寺廟，鹽島神社就係去日本必去嘅神社。配埋日本三景海上鳥居，真係非常值得大家嚟廣島參拜啊！咁天空開始黑啦，我哋就完成咗喺呢個宮島嘅行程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哋未離開宮島住嘅。因為我哋喺宮島咧 book 咗晚餐食omakase，咁我哋而家行過去啦。餐廳喺昏暗嘅巷仔入面，天線位於鹽島神社表參道隔離嘅巷仔，環境設計非常之古樸優雅，隔開煩囂嘅表參道人流。天線曾經獲得米芝蓮推介，喺食評網站 Trip 可以預約。我哋 book 台嘅時候預約咗17000yen嘅天線套餐。接待我哋嘅係大將中州毅志先生。天線套餐由八仔魚前菜開始，之後係5種嘅刺身拼盤，擺盤都好精緻。喺咁多種刺身入面，最吸引嘅就係吞拿魚拖羅。大將喺拖羅上面切咗好多橫紋，令拖羅入口即溶，味道真係好濃郁。食完刺身，開始食熱食，係天線好出名嘅蠔湯啊！裏面仲有一隻大大隻嘅蠔，清甜鮮甜，個蠔湯真係好好飲。跟住落嚟食一份烤物，烤魚配上金箔，齋聽聲就知有幾脆啦。然後有一個茶碗蒸。介乎於湯同埋蛋之間，水人個豆腐花。食完茶碗蒸，嚟到重頭戲，中州先生為我哋準備12件壽司。每一次見到大將即場整壽司，都會覺得係一場廚藝嘅表演。第一件係白身魚，中州先生安排我哋用手食壽司。由於大將已經點咗豉油，我哋直接食就得啦。味道真係好新鮮，令人非常之感動啊！第二件壽司係吞拿魚拖羅，啲魚又深喺啲飯度，入口即溶，仲溶得快過喎。仲有火隻三文魚腩。壽司種類真係好豐富，每一件都係藝術品咁啊！聞到睇啲火隻味，有醬油海螺、火隻鯛魚，仲有鰻魚兩食，分為鹽味同埋醬油味。最令我哋估唔到嘅係竟然有和牛壽司，好一啖，好香。中州先生為我哋準備北海道海膽，呢個算唔算係軍艦呢？就係我所謂嘅靚海膽啦。跟住落嚟有一個玉子壽司，中州先生再為我哋準備卷物，卷物包住拖羅同埋山葵絲，
山葵絲中和咗拖羅嘅油膩感，而且即磨山葵係唔會攻鼻嘅，簡直係最高享受啊！天線真係令人非常之滿意，大家又會唔會嚟天線體驗中州先生嘅頂級味覺享受呢？咁嚟到呢度呢，我哋宮島嘅行程呢就圓滿結束啦。今日都做咗好多嘢啦，食過蠔啦，食過呢個紅葉饅頭啦。希望我哋嘅行程俾到大家啲啟發啦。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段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同我哋講嘅話呢，亦都好歡迎大家喺下面留低 comments 俾我哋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喺廣島休息咗一晚之後，我哋返到廣島車站，準備出發返到廣島機場。哇！仲有啲廣島燒啊，喺嗰條街啫。廣島車站有巴士直達機場，車費750 yen。機場巴士喺6號月台，將行李放入行李櫃就可以上車。經過1個鐘嘅車程，我哋返到廣島機場。我哋乘搭 Hong Kong Express，check-in counter 喺大堂右邊。check-in 之後，我哋去樓上嘅 food court 食晏。但係呢個 food court 真係好細，等位都用咗唔少時間。由於廣島機場唔大，去閘口唔使行太遠。我哋乘搭2點8個字嘅 UO823航班，上睇 Flight Review 可以睇返山陰山陽之旅第1集。今次我哋買咗機身中間嘅加扶位，呢個係緊急逃生出口，但係呢個位闊度比唔上第一排，大家要考慮清楚啊！經過4個半鐘嘅航程，我哋終於返到香港啦！今次我哋嘅日本山陰山陽之旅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同我哋講嘅話咧，亦都好歡迎大家喺下面留低 comments 俾我哋嘅。好啦，就咁樣啦，我哋下一次喺北海道再見。